Chloe， 你洗咗禮咁多年，而且仲幫手教埋舞蹈班，而我呢個舞蹈者就真係有好多嘢都唔明白。你可唔可以用簡單啲嘅方式同我講解一下呢？冇問題，其實天主教嘅信仰雖然深奧，但核心好簡單，就係關於愛同關係。依家就由最核心嘅三位一體講起。三位一體係咪即係有三個神？唔係啊，天主教係嚴格嘅一神教，我哋信嘅天主只有一位，但佢有三個位格：聖父、聖子、聖神。聖父係創造者，聖子耶穌係救贖者，聖神係聖化者，係天主喺我哋心中嘅力量。你可以想象佢哋之間嘅關係就好似一個完美嘅家庭，充滿咗愛。天主唔係一個高高在上、孤單嘅統治者，而係一個邀請我哋進入佢嘅愛嘅朋友。咁點解耶穌咁重要？因為耶穌係道成肉身，天主見到我哋人類因為原罪而同佢疏遠咗，所以佢唔捨得我哋，親自變成好似我哋一樣嘅人，就係耶穌。耶穌透過佢嘅教導、死亡同復活，修補咗人同天主之間嘅裂痕，就好似聖經入面講，耶穌話：我稱你們為朋友。佢唔係用威權壓迫我哋，而係用生命去愛我哋，甚至為我哋死喺十字架上。我聽過天主教有好多儀式，例如彌撒，其實係做乜嘢？呢個係我哋好特別嘅地方。我哋相信天主唔單止透過說話，仲透過具體嘅物質，例如水、餅、酒、油，透過聖事嚟賜俾我哋恩寵。最重要嘅係聖體聖事。彌撒，我哋相信喺彌撒入面，餅同酒會變成耶穌真正嘅身體同血液。呢個唔係為咗食嘢，而係為咗同耶穌有最親密嘅結合，就好似朋友之間唔單止傾偈，仲要一齊食飯咁。咁點解天主教咁推崇聖母瑪利亞？我哋好敬愛聖母，因為佢係信德嘅模範。當天使話俾佢知佢要生耶穌嗰陣，佢雖然有疑問，但係最後佢完全信服，話願照你嘅話成就於我吧。佢唔係女神，而係耶穌嘅母親，亦都係我哋嘅母親。我哋請聖母祈禱，就好似請屋企人或者好朋友幫手祈禱咁，希望佢帶住我哋嘅祈禱去到耶穌面前。咁點樣先可以上天堂？係咪返教會就得？唔係咁簡單㗎。天主教強調信德要配合善功。聖雅各伯話過，沒有行為的信仰是死的。我哋相信天主嘅恩寵係白白賜俾我哋，但我哋要回應呢份愛。點樣回應呢？就係透過愛德，即係去愛身邊嘅人，特別係有需要嘅人。如果我哋犯咗錯，可以透過告解聖事同天主和好，重新開始。一次過講太多可能會好混亂，俾啲時間自己消化下先。下次見面嘅時候，我哋再傾，好嗎？